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 Arnold。我係 Simon。咁今個月呢，就係呢個各大央行嘅超級議息月，咁太多嘅央行都會喺今個月議息嘅。咁亦都係多數央行，即係絕大多數央行最後一次議息啦。OK，因為嚟緊就2025㗎啦。咁今個禮拜呢個焦點呢會係喺美國、英國啦英國同埋日本啦。咁聯儲局嗰邊呢就而家市場基本上都估緊佢係降25個基點㗎啦，但係唔降息個可能性唔係完全冇嘅，但係都比較少機會唔降息㗎啦。96% 啊，應該都冇乜懸念㗎啦。係啦，咁所以我諗個市場呢，其實提前個預期已經走咗㗎啦，即係除非佢唔降息，反而個市場會波動嘅。咁如果佢預期即係如大家咁預期降息呢，就反而可能冇乜特別嘅波動。不過咧就降息都係即係大部分央行都係已經趨向於呢個走勢㗎啦。咁歐洲央行咧就講到好明，係一定係會繼續降息㗎啦。係啦，咁歐元你點睇咧？其實歐元降息個速度應該，如果而家睇會快過美國嘅，咁佢會有一個較弱嘅走勢啦。你會睇翻咧，其實而家歐洲點解佢要阿德拉吉要講出嚟講話要加快嗰個降息步伐咧？咪好大程度上係因為而家通脹受控啦，咁明年個通脹佢預計係大約2.1% 左右，咁呢個都好近佢哋個目標㗎啦。咁喺通脹冇乜影響之下，佢就應該要主力去谷翻個經濟啦。咁但係你睇翻話今年個經濟基本上個 GDP 啊，成個 GDP 得0.幾個 percent，基本上根本冇增幅㗎啦嚇。基本上停滯嘅係，所以佢有需要就係話再同個經濟減壓咯，咁降息就係個步伐啦。咁呢個會再拉開咗歐元同美元個息差啦。咁呢個對歐元嚟講係一個壓力嚟嘅。係啊，而家我哋見到歐元都幾疲軟嘅。講緊之前係上年即係今年上年至今年個高位去到1.1幾嘅，咁而家低1.04，咁同埋佢嗰啲製造業啊嗰啲都疲軟嘅，同埋佢而家啲成本係高㗎嘛，因為佢制裁俄羅斯，咁佢反而就啲能源價格都貴，咁佢本地開廠咧都。即係開緊嗰啲工廠咧，其實嗰啲成本都好高。而家大眾其實都已經諗緊要喺德國要閂啲工廠啦，要裁員啦嗰啲。咁其實個經濟都幾疲軟嘅。咁就會唔會好轉咧？咁要睇出年特朗普係話就話好快會即係啦，主導去即係。結束呢個俄烏衝突啦，但係會唔會佢咁樣講就真係完可以完呢？咁就好難講嘅。就算結束咗嘅話，啲關係都唔會好快咁修復啦。咁所有成個咪而家已經趨向翻個即係話呢個我諗會 keep 住喺呢個正常化嘅水平咯。咁另外都講一講啦，就日本央行啦，日本央行大家就唔係傾減息啦，係傾加息啦。係啦，日本咧就大家降緊息，咁佢就要傾加息。咁點解咧？因為佢個通脹都唔樂觀嘅，係啦，啲即係 yen 係咁貶值，咁對佢即係佢本身資源短缺噶嘛。咁佢入口嘅時候，咁佢本國嗰個貨幣弱嘅話，其實對即係普通民眾個生活壓力都大。你都睇翻咧，其實過去6個月啦，佢個生產物價PMI 其實根本製造業嘅 PMI 咧，基本上就係一直都處於50以下，其實收縮緊嘅。咁咧，我哋睇到個通脹其實對佢哋個製造業嗰度都打擊喺度啦。咁佢要
佢即係純粹去做翻去如果壓抑唔到個通脹咧，咁其實即使你個匯價跌幾多咧，其實你都係個企業嗰啲個收入咧，其實提高唔到啊，因為你大部分個原材料都係外國入噶嘛，咁你外國入貴咗，你賣出去平咗，都其實賺唔到錢咯。咁所以成個經濟嚟講，其實都係屬於類似橫行啦。不過日本央行就有趣嘅，你估佢今次加唔加息啊？嗱，市場就估佢唔加息嘅，咁我都覺得合理嘅，因為佢其實可以睇定啲先。咁佢因為呢咁十幾廿年都係都係維持翻一個低息，即係差唔多係零息嘅一個政策啦。其實都佢個央行咧喺呢個利率嘅調控上面咧，其實都冇乜經驗可言，所以其實佢好似又唔使咁急，因為佢有得睇多一步就睇多一步啦。咁你起碼睇咗聯儲局今次係咪真係降息先，同埋佢嚟緊出年個預測係點樣？咁佢可以根據呢啲資訊再去做一個判斷，再去講咯。佢今次可以唔講噶，佢有好多唔同嘅選擇。係啦。係啊，不過你喺個匯價都睇到㗎啦，今次唔加息個機會都上升緊嘅，咁個yen 啦，咁都跌咗啲嘅，係啦，咁但係因為咧日本央行咧好得意嘅，佢哋唔需要跟即係好似歐美嗰啲咧有個規律咧，每次喺度加用0.25嚟作為一個一級一級咁跳落去啊，係啊。咁佢有機會係加0.1啊，或者係加0.2啊，咁樣都 OK 嘅。咁所以佢哋個即係話你當佢啦，冇乜經驗，冇乜歷史包袱啦，所以佢哋可以做到多啲變化啊嗰啲咁啦。但係如果你即係話，但係亦都出現個問題就係你加太少咧，其實對個市場嗰個反應其實好細。係啊，未必會真係會喺反映到喺即係個匯價度。雖然個息差係逐步收窄，但係唔會係一個即係你唔會令到係 yen 去個匯價突然間攀升嘅一個理由咯。係啊，佢加得太少，不如唔加啦。加得太少嘅話，真係好似又冇乜作用咁，即係 feel 唔到咯。可以咁樣講，係啦。咁 yen 嘅話咧。其實呢個位都153，其實都可以繼續唱啲㗎啦。咁之後，就算佢而家唔加息，佢之後都會加息㗎啦。咁個息差都係會出世嘅。咁其實要唱 yen 嘅話咧，其實而家都算係可以唱㗎啦，係啦。咁人民幣點睇咧？人民幣呢排其實都貶值唔少喎，已經去到7.3幾咯。呢個就係呢個就係中國去應對特朗普咁啊！佢唔似以前咁啦，即係話等人哋出招，跟住佢先還擊。其實佢而家基本上都預咗你出招噶啦。咁譬如佢上次講咗會一上任就加你10% 關稅，咁。冇問題，佢咪預先降低咗個匯率少少，跟住就令到成件事去減低你嗰個關稅對佢貿易嘅影響咯。咁佢就已經行啦。不過其實你會睇翻啦，7.3呢個位咧，其實喺個技術上都算係幾硬嘅位嚟㗎。係啊，即係如果我相信啦，如果個政策真係按翻10% 出嘅話咧，咁7.3係應該會繼續維持住大約呢個水平嘅。但係如果真係突然間唔知點樣啦，真係突然間出其不意嚟個重擊。唔好講咁多住啦，升到50先講啦，唔使60住嘅，咁係啊，咁可能就真係會跌穿呢個位啊，而跌穿呢個位嘅話，咁其實成個可能會去到7.5啊嗰啲水平都唔出奇噶啦。不過我覺得佢而家呢個位其實會喺特朗普上台之前，基本上會企穩呢個位咯。
係啦，暫時唔會有啲咩太大嘅喐動，係啦。咁呢個都係預先走咗呢個，即係點樣講？佢預咗佢會對華唔友好㗎啦。其實唔係有人話佢要咩喎？要試即係釋放呢個善意喎。即係你講緊佢就職典禮請阿特朗普特朗普請阿習近平習主席去參加嘛？但係呢啲你自己其實都一定係唔友好啦。你睇翻佢後邊成班馬仔係咩人，全部都係對華強硬派嚟嘅。咁我度我喺度釋出善意，但係後邊啲僆個個拎晒架撐咁樣點樣係一個友好嘅表現？完全睇唔出啊！係啊，佢請唔請你係一回事，佢對你做啲乜嘢係另外一回事噶嘛。佢完全可以請㗎，佢就職可以請㗎，冇乜問題㗎。但係唔代表係一個善意咯，係啊。係啊，呢個都係特朗普去做嘢嘅其中一個作風啦。總之我就做咗啲嘢，你唔嚟你嘅事啦。咁可能係咁諗啦。但係所以成件事唔會有太大改變咯，即係唔會係一個即係佢哋唔會喺一個擺喺台面度咁顯眼嘅地方做咯。所以討論咗呢三隻貨幣咧，就係睇嚟暫時都係美金會企硬啲㗎啦。因為其實而家你話投資邊度咧，其實投資者都冇乜特別選擇，因為其他地方咧就嗰個經濟都比較疲軟㗎啦，係啦。係啊，你睇翻咁多個主要貨幣嗰幾個國家，基本上個經濟啊，全部個 GDP 都係處於一個超低速嘅水平啦。咁係美國正常嘅啫，即係美國係去翻佢個平均發展嗰啲水平。咁所以其實基本上發達國家都係望住美國去做投資㗎啦。咁近即係話睇住個美股啊，同埋美債啦。咁美債最近都啲人就跌咗少少啦，跟住就即係話個孳息率喺度會上升啦。咁都係會支持到美金係走強嘅，但係亦都唔會真係走強得太犀利㗎啦，因為成個美國你冇一個好強嘅增長動力啊，即係 AI 嗰個熱潮慢慢都已經都開始消退，嗰個熱度消退緊，係啦。係啊，你見到佢個納斯達克佢個增長好似創新高，都係幾點咁上。其實呢啲都反映其實都個市場都開始乏力㗎啦。好啊，咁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今個禮拜咧就主要睇翻聯儲局呢個議息嘅結果啦，同埋日本央行有啲咩係英國央行佢哋個議息嘅結果係點樣啦。咁唔知大家同唔同意我哋嘅睇法咧，都歡迎大家 comment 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